算你話我去到巴黎，即係都算係一個最時尚之都啦。咁都會我都會出席，譬如話你見有 Vivienne Tam 啊，日本嘅 Sacai 啊，即係呢啲都係一啲亞洲好頂尖嘅 designer。咁跟住睇個國際定位都做得好好，永遠都會見到我哋唔同嘅亞洲面孔咯。亞洲嘅 design 咧係好特別嘅，係 fit 亞洲人再多啲嘅，係啊，咁所以亞洲喺國際市場上係一啲都唔上線。我諗我哋自己香港嘅 influencer 都要應該要着多啲嘅，係啦。同埋我覺得上次同你哋 Fashion Asia 做嗰個訪問，其實都好多 reach out 到好多朋友，啲朋友其實以你哋一個時裝 influencer 嘅身份去訪問，而佢哋會更加了解真係一個香港原來有啲唔同嘅設計師，佢哋可能都未認識喎。咁其實呢個渠道我都覺得係幾都可以係會繼續做。我諗最直接都係真係着上身着多啲，俾多啲人見到，咁比較即係最直接我哋可以 deliver 到嘅一個 message 咯。我覺得真係要忠於自己咯，真係着啲自己中意着嘅嘢，咁出咗你最 unique 嘅 style，咁人哋就會俾你嘅光芒去吸引。我覺得要 share 你自己個人特色嗰樣嘢係好緊要，但係都要堅持翻嗰樣嘢，繼續肯去即係堅持你自己個對 fashion 嘅信念同埋個 passion。我覺得咁樣繼續行落去就係最緊要。咁其實我覺得一張相望落去，其實你睇落去其實係比起你影嗰刻用，即係其實背後其實有好多嘢係睇上面都睇得到嘅。咁其實有好多細節都要兼顧咯。咁呢個就係比較challenging 嘅位。我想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 Dior 嘅 pouch，對我嚟講好有紀念價值嘅，就係我第一次去 Dior 嘅 fashion show，圍繞日本嘅，咁我就收到呢一個袋啦。咁佢每一次咧個 invitation 入面咧，佢哋都會 join 喺呢一個 pouch。咁呢一個係我人生擁有第一次去 fashion show 嘅 invitation 嚟嘅。我咧覺得手袋就最能代表我啦。咁個原因係因為我做 fashion blogger 嘅時候啦，其實就係好多時就係分享我自己嘅買袋心得啊，或者係我自己中意啲咩袋啊，從而開始就做咗一個雜誌，有個專欄係我專屬，我係講袋嘅。咁我覺得所以手袋其實一直同我係好緊密聯繫到咯。咁亦都係一個 fashion 喺配搭上不能缺少嘅一個 fashion。咁我覺得最代表到我嘅咧，就係我着緊嘅波鞋啦。我比較中意啲 street style 嘅。咁自己本身真係好中意買鞋嘅。咁就所以同埋中意着啲比較大隻啲嘅鞋啦。咁同埋有陣時好得意就係好多朋友見到喺條街見到有啲唔知道呢個好利啊，咁好闊啊，即係好成隻船咁嗰啲鞋。咁就係即係最代表到我覺得就係波鞋。